係，我哋都係2002年嗰度開業嘅，咁主力咧而家都喺門市入邊咧，都係做翻啲家庭用嗰啲水龍頭啊、面盆櫃啊，同埋啲潔具嗰啲生意嘅。其實而家呢個經營時候咧，都係一個經濟下行嘅時段嚟嘅。主係嗰個樓市差咧，我哋個行業都係跟住個樓市嗰個情況去行嘅。咁加上呢個疫情嗰個衝擊咧，咁啲購物習慣已經改變晒，都係上網買嘅人都多咗。其實而家我哋都開始再將嗰啲物料嗰個品種咧，就引入多啲嘅。以前都冇不鏽鋼嗰啲訂造嗰啲櫃，而家都可以做翻啲不鏽鋼訂造啲櫃啦。都會同嗰啲設計師合作咧，都會做翻嗰啲室內裝修嘅，再加多啲品種或者另外提供多啲服務俾啲客人咯。